開機風暴，信我零爆配啊！阿傑同大家分享一啲耳機嘅新 product 啊，或者一啲新技術咁樣嘅。咁今日好明顯啦，主角咧就係我哋嘅 MA910 SRDC 呢一個版本。咁可能你會諗，好似 MA910 已經係出過㗎咯喎，咁點解又要拍咧？原因咧就係其實咧之前啦就舊版嘅910基本上咧就大家應該都如果有玩開嘅已經聽過啦。咁但係咧呢個係一個再新啲嘅調音版本嚟嘅，咁所以咧佢的而且確喺調音方面咧係有分別嘅。咁我自己聽落我都覺得唔差㗎。咁啊，所以就攞嚟講下少少啦。咁其實 DC 即係雪松木，即係又名呢個咧杜蘭參木，即係呢一嚿，即係呢一嚿，即係呢嚿，係啦，呢一嚿，呢一嚿。係啦，咁啊拎起個盒啦，嗱 Made in Japan 啦，當然日本做啦。呢個牌子其實大家如果熟嘅都知道佢日本牌子啊，有睇過我片之前我都有提過噶啦。咁我哋繼續講入去呢一個耳機嘅設定裏邊。首先咧，今次咧佢跟3.5線嘅，咁仲有一樣嘢啦，就係佢嘅個頭啊。嗱呢隻耳機咧就賣價咧就唔算太高嘅，咁咧都係1000蚊以內嘅價錢啦。一陣會同你一啲對比翻佢哋同牌子嘅一啲型號嘅，咁佢入邊嘅單元結構咧就係一個10mm 石墨烯塗層動圈單元，加一個9mm 嘅 RST 被動式陶瓷塗層高音單元。咁個頻寬響應咧係20至到4萬赫茲嘅，咁即係如果要講嘅就係20赫茲到呢個4萬 K 赫茲咁樣啦，即係睇你40 K 赫茲咁樣咯。好啦，咁當然要睇一睇啦。有一樣嘢我覺得大家要留意嘅，除咗即係佢有咗個木之外啦，個插頭。咁如果之前有玩過910嘅人都會知道，910其實有兩個版本，一個版本係 MM6，一個版本咧就係呢一個啦 PE 頭，亦即係 Pelican 頭。咁呢個係 Pelican 頭嚟嘅。咁即係如果你買呢隻耳機嘅時候，預咗自己要換線嘅話咧，都可以留意一下呢一樣嘢咯，因為平價嘅 PE 頭嘅線市場上多唔多咧？你或者你自己預唔預算可能換一啲咩類型嘅線咧？咁喺買耳機嘅時候都可以留意一下。咁當然啦，即係你睇傑哥嘅片，你都唔係話我淨係要睇隻耳機個樣啊，或者個配插啊係點樣嘅。咁我一定會做少少嘅聲音對比嘅。咁嗱，呢一隻咧係特別版嘅，亦係同牌子嘅。咁係低一階嘅嗰個型號啦，就係 MA Pro 1000嘅呢一個型號。咁其實你喺之前嘅短片都會見過我拍過紅色嘅版本。咁順便我俾佢出一出鏡。咁呢個咧係佢嘅新嘅顏色特別版，白色。咁啊價錢咧基本上就冇變嘅，都係同樣嘅價錢，咁亦都係同樣嘅質素啦。咁如果呢兩個耳機嘅對比咧，我自己會咁覺得嘅，尤其是喺人聲明亮部分咧，呢一隻耳機嘅人聲咧相對會比較明亮少少嘅。即係清澈啲啦，同埋人聲明顯企前啲啦。背景咧同人聲嘅分離度咧做得相當之唔錯。咁可能你會問我啦，喂，聲場點表達啊？我會咁講啦。作為一隻1000元裏邊嘅耳機嚟講咧，聲場咧我會用中規中矩去形容。當然你冇可能話喂闊到好似咩羅馬鬥獸場咁闊嗰啲攞嚟講嘅啫，入耳式嚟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基本上可以做到一個比較自然嘅音場。咁我試嘅時候咧，特登用咗 Yorusubi 啊、Ado 啊或者係A-Ma 呢一啲歌手去試嘅。咁我只覺得幾配合而家新派可能日本比較電子風嘅嗰種做法，因為咧反應速度嘅始終係日本嘅特色嚟㗎。佢個低音咧呢一隻嘅彈性係比較多，呢一隻咧個量感就會比較大。咁所以要睇翻你自己中意聽嗰種風格係邊一種風格，去選擇翻自己想要嘅嘢。如果你話比較普遍而家流行嘅市場咧，都係比較中意人聲出少少啦，低音保持高速度而有彈性嘅話咧，呢一隻耳機的而且確算得上係高一階嘅，因為你一聽上去咧，從分析力啦、分離度啦、低音彈性方面咧，我都覺得係略勝一籌噶。咁不過低階嗰隻反而就會配翻做 MM6，如果以呢隻嚟講，係啦，都俾大家睇一睇。就算係新嘅白色嘅呢個版本，係啦。兩隻其實都係屬於雙振膜式技術嘅調音啦。咁如果你話中意日本品牌嘅，中意玩啲 MIJ 嘅耳機，但係又唔想話啊，即係唔係話下下入門都幾千1萬㗎嘛？就算1000蚊以下咧，都會有選擇俾大家嘅。咁所以咧大家都中意日本嘢嘅朋友可以繼續留意下呢個品牌啦。咁同埋我哋係有試聽嘅，中意嘅話可以嚟我哋鋪頭試聽一下。多謝晒咁多位，拜拜。